我唔攞得個七字嘅各位，我想問問1800幾人。嗱，呢個問題我傾過偈，包括之前阿開心姐都講過。開心姐佢係公開講啊，佢同個上海男朋友都冇攞證嘅，所以有時啲嘢好難講啊。你覺得40幾歲之後再拍拖，你仲會有結婚嘅諗法？打個6字，覺得唔一定要攞結婚證可以住埋一齊，打個7字。我想聽聽直播間1000幾人你哋嘅睇法嚇。原來大部分人都話可以唔攞，咁冇問題㗎，阿兄弟。可能佢話諗住我哋即係年紀大過我㗎，唔適合咯，或者又有可能佢話驚生唔出細路仔咁。咁唔一定生嘅啫。係喎，你哋之間都40幾㗎啦喎，你哋有冇小朋友㗎？各自。我哋冇啊，但係佢呢，可能佢之前冇同我講過佢啲問題，我問佢，佢又唔講。咁你今日係想問我係咩方法，定係話你係想打開你嘅心結咧？你今日有咩嘅我就想即係我約個上嚟，你幫我勸下佢嫁俾我咯。有啲意思，可以，有啲意思啊！我中意呢味嘢。多謝天華哥先啊！多謝金總。OK 嗱，咁樣我哋早做數據好嘛？我有啲意思嚇，呢場我睇睇可唔可以幫人哋去呢段姻緣係嘛？嗱，你 call 我上嚟啊！我整首歌先。哦，好嘅，咁我依家練埋佢上嚟啊。好，得啊。我有首歌。天華哥，我發咗微信俾佢嘅，佢話應承過嚟嘅。OK，我送首歌俾你先嚇，呢首歌係啱嘅。好啦，幫我點點各位，一齊幫手點讚。祝而家直播間所有嘅父親們啊，父親節快樂啊！今日一個好好嘅日子嚇。又做越老埋，咁佢要拍拖要結婚呢味可以啊！嚟一齊幫手點讚，可以嘅話幫我點到5萬讚啊！今日父親節上一個燈牌俾天華係咪？咦，有人連啊嘛 ？Hello 你好啊，喂，你好，姐姐你好，你係邊個連我？我係天華，係啊，你上咗嚟啊！呢度係一個粵語情感直播間。你嘅男朋友話佢想同你講聲 I love you， 咁然後今日父親節，佢好想同你生翻個，第日佢想做父親啊！但係你有壓力係咪？佢話聽講你唔制喎。係呀，真係講埋呢啲咁嘅嘢，你叫佢躝屍趌路啦。點解啫？佢話你哋好 sweet 嘅喎，佢話你哋之間嗰啲咖啡好掂水嘅喎。你哋好恩愛嘅喎，即係咖啡係點？好恩愛，咖啡好靚，但係你唔想攞結婚證係咪啊？咖啡係可以，但係嚟講咧，我梗係唔想同我唔係話唔想攞結婚證，而係唔可以同佢攞結婚證。點解啊？各位左上角阿金總有個阿玲姐，你嫁俾我啊！冇開人名啦，大佬。係啊，阿玲姐係咁係咪因為佢窮啊？唔係話窮唔窮嘅問題，而係而家咧，我同佢之間只不過即係可以一句講晒，玩下開心，逢場作戲啫，係咪啊？咪住，成個公屏都話你有老公㗎係咪啊？係啊。嚇！阿兄弟佢有老婆㗎，唔係佢有老公㗎。係啊，我知道佢有老公啊。我屌，咁你即係玩我。咁咩咯？咁我話叫佢躝屍趌路咯。但係你知啊，玲姐，你嗰個老公，你嚟咗佢同我一齊啊！啊兄弟唔係咁話嘅，呢個世界唔係咁樣呢味嘢喎。喂，你屌咁你即係講呢啲真係攞嚟，即係你攞嚟咩㗎？咁愛情呢啲嘢，咁佢唔制就唔制㗎啦。咪住先。但係佢嗰個老公，即係你話齋都夾唔起啊！佢成日同我乜嘢啊，都係話佢老公唔得。你知啊，我哋喺埋一齊。你話你成日都話爽噶嘛？小心啲字眼啊！我哋小心啲字眼，尊重下抖音嘅規則。我哋講，我都好想講，但係我哋唔好講某啲字眼就得啦。咁佢喂，你到底咩事？不如咁好唔好？你講清楚啦。你哋點樣勾搭上嘅啫？人哋有老婆嘅噃，唔係，人哋有老公。你兄弟，你係咪單身嘅啫？你冇結婚係咪？係啊，我依家係單身㗎。咁你哋點勾搭上嘅啫？邊個勾邊個啊？我講先啦，哎呀，反正喺呢度就等天華哥即係同我哋即係做個見證，又斷咗佢啦。咁來龍去脈就係咁樣嘅。咁咧，咁我老公又做生意，我又做生意。我老公一年到黑都唔喺屋企嘅，佢就去咗外省做生意。咁咧，我就自己有一個人喺屋企咁啊。所以有時咧，即係
又唔想話去出邊做啲乜嘢，咁啊有時晚黑咪去下酒吧嗰度去劈下酒飲下酒咯，咁咪就識得佢啫嘛。咁啊識得佢嘅話，見佢咁啊佢調啲酒又比屎狗好飲，又都好識得話即係去善解人意咯。咁佢見我起得多，佢就話：咦，玲姐，點解我見你媽你冇開名啊？媽最早係你嚟，最遲係你走嘅？咁事實我又係咁嘅。咁我一早咧，反正咧一開始上班咧，一陣我就到噶啦。咁嘅話咧，咁我就到佢哋落班，我正走，因為我太無聊啦。咁，唉，講句老實啦，我係冇得生嘅，咁我又冇仔女喺身邊，係咪？咁我一個人，咁我咪借個酒吧喺嗰度嚟即係解下自己嗰啲時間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一嚟二去咪同佢熟咯。咁啊，同佢熟嘅話，咁跟住就大家就順理成章，咁係咪啊？咁但係咁咪喺埋一齊咯。你有老公喎，你唔驚啊？係有老公，即係我老公咧，佢可以佢咁樣同我話，我唔管嘅，喺出邊嗰度，即係有3號4號，我唔理佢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喺屋企嗰度咧，即係只要我唔係話好過分，係咪啊？咁大家都互不相干啦，反正佢又喺出邊揾人生仔嘅，咁我又冇得生，係咪啊？即係咁簡單咯。即係一句講晒，即係我日常生活嗰啲錢咧，我係唔憂嘅，唔憂食唔憂着嘅。係咪啊？咁我所以嚟講，咁佢後尾嘅話咧就大家就行得熟埋啲咯，佢就搬去我屋企呢度住，咁啊大家喺埋一齊。咁而家好啦，喺埋一齊嘅話咧，咁點講咧？佢嗰幾千蚊個工資點夠佢使啊？係咪啊？咁我已經大奶奶話喺佢屋企已經投資咗40-50皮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佢而家仲話諗住話。即係50皮嘅話，仲未計話其他嘢嚇，即係50皮咧係幫佢屋企整屋啊，仲有阿爸阿媽啊，乜嘢個有病有痛啊嗰啲咧，全部都我已經負責佢啦。跟住嘅話，佢搬咗去我屋企度住，佢而家仲想話叫我同我老公分開，同佢離婚，同佢一齊，你話可以嘅咩？係冇可能啊嘛，係咪啊？哇！各位你點睇啊？啊兄弟你都幾貪㗎喎！仲有一樣嘢嚇，佢有婚姻嘅，我麻煩你唔好開佢個名嚇。咁姐姐，首先我問你，咁你自己，你意思你老公知道呢件事嘅？佢係知道你，佢知道你開始係唔知嘅，開始係唔知，咁而家知道，其實佢係默認嘅。而家知道咁，我梗係唔再咁同佢喺埋一齊，咁咪叫佢出去，叫佢走咯。我可以俾錢去投資佢做生意，係咪啊？唔係，重點係你老公知道之後，其實佢就冇乜所謂，但係你就想斷咗佢。其實佢就唔介意嘅，淨係話佢想有介意，因為我老公每一個月都俾好多人錢我翻嚟嘅，佢梗係有介意㗎啦。即係佢就算你翻轉頭，你老公其實都冇所謂。其實佢出邊佢都有㗎，係咪啊？係，咁啊，所以但係而家阿華嘅話咧，佢就話要我同我老公離婚，要同佢結婚。咁你話啦，如果我同我老公離婚，同你結婚嘅話，我係一無所有嘅。咁你到時候你仲話同唔同我結婚啦？你話你同我結婚嘅話，你一個月幾千蚊工資，我仲要搬出呢間大屋，你去邊度住先？我問你。阿男士，我想問下男士，呢位男士啊，你知佢有老公嘅？我依家知啊。咁你而家想儲咗佢？係啊。你有咩本事儲佢啊？除咗條鐵得之外，咁佢依家就係需要呢啲啊嘛。咁佢依家有錢啦，咁佢老公又唔得喎，咁我又得喎。係嘛？咁我哋一齊過都好幸福噶。唔好講啲敏感字眼，我哋先。咁 Ellie 媽你點睇呢樣嘢？我就問一問你，阿先生你到底你想要？即係你而家好貪婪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我首先你哋咁樣做法已經係有問題嘅啦。咁即係我支持嘅愛情，我意思話，我以為開頭以為你哋各自離婚，咁係咪一齊都幾有意思嘅？我仲諗住教你點樣去追翻個女朋友，又或者係點樣嘅。但係而家唔係咁意思喎。咁人哋有婚姻嘅，咁你哋係逢場又作興嘅啫。咁作完之後，即係你真係企住講嘢唔要痛啊！我好唔容易先揾個有錢女啊！你唔好就撻散我哋喎。人哋話啊，都啊，寧撻一座廟都唔撻一座婚㗎。係
係你好，真係 Ellie 咁嘅。姐姐，你走啦，你唔好理佢啦。喂，等陣先同你講啊。呢個僆仔你講乜嘢啊？你唔好喺度撻散我哋啊！兄弟，不如咁樣啦。我而家終於明白，原來食軟飯都有市場嘅。咁佢係有市場嘅喎，即係咁呢樣嘢。咁你有咩核心價值咧？因為食軟飯，佢應該好高大靚仔㗎嘛？呢位雖然佢講嘢乸乸地，但係佢應該係咪好高大靚仔嘅阿姐姐？係，見到好高大靚仔，我就係貪佢高大靚仔。鐵頭先都話啦，我個老公咧，即係人咧又矮矮地咁嘅，而我老公都50幾歲啦，咁啊有啲光頭咯，個肚腩又大，咁點講咧？咁就見到佢咁高大靚仔，仲有同你一齊煲咖啡嗰陣時咧，咁又煲得幾順係咪啊？咁啊感覺到都即係如果你話大家做埋個朋友咧，大家咧互相即係叫做抱團取暖啦，係咪啊？咁誒都幾可以嘅。但係嚟講，你而家就話，哎呀，要我同我老公離婚啊，咁又要同你結婚，呢啲係冇可能，一啲都唔實際㗎，啱唔啱啊？你一個幫我月俾評下你係啱先聽你咁講，你喺佢身上投資成幾十萬喎，40-50萬喎。係啊，投資咗40-50萬，然之後嘅話咧，咁樣一個月咧仲要俾成萬蚊佢使用㗎，因為佢又一陣又話我阿媽又做乜啦，一陣又話佢做乜啦，咁呢啲我都冇所謂，我係冇所謂係咪啊？因為咧我本身我冇仔女，我老公又唔喺身邊，但係雖然話我老公唔喺身邊，但係我有我個底線，我要守住呢頭家㗎。我雖然話我要喺屋企係咪啊？但係嚟講，你起碼話即係冇話做得太過出格咯，係咪啊？Ellie 媽聽完之後可能都心喐喐啦。Ellie 媽一個月俾1萬我有冇零蚊，雜音啊？唔係我有冇雜音啊？還可以。哥哥啊，我問一問姐姐先，姐姐你係住別墅㗎係嘛？係啊。唔好問人哋啲細節嘢，人哋結咗婚啦，費事講咁多。唔係你聽我講先啊，華哥。哎呀，你住別墅㗎係嘛？係啊。哥哥，佢跟到你，你俾到咩佢啊？我俾到佢幸福咯，俾到佢幸福唔係幸福係咪打嘴炮用把口講啊？梗係唔係啊？你知啊，佢老你俾到咩公佢先？佢老公你嗰啲啊走嘅，你俾到咩佢先？俾到乜嘢？冇咖啡咯，你知我晚晚幾開心啊！咁佢呢啲佢老公俾唔到噶嘛？係佢老公俾唔到，你繼續講啊！咁我又靚仔喎，咁我又靚仔啊，又高大威猛係嘛？你知啊，好多靚女見到我啊，都嗒晒糖噶啦。其實係佢可以俾到開心呢個姐姐嘅，但係呢個姐姐要嘅唔係淨係咖啡嘛。咪就係咯，即係硬柒屌光閪啊，係咪先？乜都得係嘛？咩意思啊？Ellie媽嗰個方言嚟嘅喎。其實姐姐你都聽得到啦，佢俾到咩你啫？啱唔啱啊？你俾咗你嫁咗俾佢，別墅都冇得住喎，你諗清楚喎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我咪同佢講咯。嗱，咪就係咯，佢俾到咩你啊？即係嗱，佢俾到乜嘢我？嗱，一句講晒，俾到乜嘢我？得個飽住氹我開心咯，俾到話家你有錢做晒咯，係咪啊？你有錢啊？你咩撚得唔到啊？係咪先？你使乜搞件咁嘅嘢啫？係咁啊，當初嘅話咧，就因為我咧好啦，我唔係唔得，我只不過講事實。一齊幫手輕輕顯顯，可以嘅話一齊幫手點到5萬讚下。今日係父親節嘅，送一個燈牌俾天華。未關注天華嘅朋友，左上角關注下天華，一齊幫手點讚下，一齊組做數據，點到5萬讚，想上燈牌下。咁你有時婚姻有啲嘢呢，就聽落好無奈。咁但係而家講嚟講去就係話呢位兄弟食軟飯，你個軟飯唔係咁容易食嘅喎，但係你都食得起，即係證明都有料到啊！老湯得唔得？老湯你？咁梗係，你哋食軟飯都係一種能力嚟嘅嘛。咁真係呢樣嘢啊，真係有啲你唔知，我唔知點答你喎。喂，直播間有冇啲朋友自己覺得係有能力食軟飯嘅？阿湯總你得唔得啊？有邊個話俾？你以為個個人都可以食㗎？咁但係問題，你而家人哋都你都食咗2年啦，咁你而家你想話所追求所謂嘅婚姻呢樣嘢，似乎好似咁我哋依家係真心相愛㗎嘛，咁我咪俾幸福佢，俾我點講咧嚇？我一早係同你講過，我同你咧係大家咧，即係只不過投其所好係咪先？咁嘅話咧，
係你係雖然俾到好好嘅情緒價值我咧喺呢個家庭咧，即係我乜嘢都唔使做，係咪？買菜煮飯啦，搞衞生全部都係你做，係咪先？咁朝頭早咧，早餐咧，晚黑咧，你點啊？乜都係妥掂你呢頭家咧，其實你打理得好好，係咪？我都好開心，係咪先？但係嚟講，你唔可以踩我個底線，我個底線就係我唔可以同我老公離婚，你明唔明啫？阿華，你啊，我而家我可以俾一筆銀紙你去出邊創業，呢個調酒調得咁好啊，你自己可以去做開一間細間個酒吧仔，咁可以，我可以幫你打本，但係你唔再嚟騷擾我個生活得唔得啫？你而家真係騷擾生意啊！你知唔知我邊度騷擾你生活啫？人哋你嗰個老公啊，都唔得嘅。佢邊人哋老公關你邊咩事啫？人哋得唔得？你以為咩？人哋揾咁多錢，你話掂唔掂啊？咩叫做掂唔掂？其實咧得唔得？大家哥哥最緊要個袋有銀紙嘅咋。咁你得咗呢個女人，你俾到咩佢啊？你乜都俾唔到佢，你就係俾條柒俾佢。我同你講個實話啦，唔係佢唔掂水，係因為佢因為相處咗咁多年，佢其實呢個姐姐食厭咗啫嘛。你真係以為人哋唔掂水啊？你搞錯咗。你有冇聽佢講佢喺出邊都有女㗎？你就想啦，你就以為真係人哋唔掂水，咁你冇理由。唉，即係講你。但係佢一直都同我講話，佢同佢老公離婚喎。佢話同佢老公冇感情喎。講係有時氣話啫嘛。我老公而家喺出邊有頭家有仔啊，但係我冇所謂，因為我自己冇得生，你明唔明啫？但係我自己冇得生，我咁老唔通我貪香咪？我仲要離婚？咁我嫁你我又冇得生，咁有咩用啫？你同我講啦。咁我哋可以日日過二人世界噶嘛？過二人世界，到時候冇銀紙收入，你過乜世界？我問你係咪打幾千蚊工嚟養我啊？咁你可以叫我老公而家攞多啲過嚟先啊嘛。帶埋你去夜場買你去夜場啊，姐姐分鐘。嗱，所以咧呢度咁多人，你哋幫我勸下佢，即係死牛一邊頸嘅，真係。唔係話阿兄弟咁樣嘅喎，你知唔知你而家咁樣做？一年啊老湯。你糾纏落去嘅話，唔係咁樣計數嘅。你知唔知道其實你所攞嗰啲錢啊，佢哋冚，你知唔知佢老公可以攞翻嚟嘅？你咁樣去做落去嘅話，係咪啊？啊！我真係頂你肺啊！點睇啊？阿叻明啊！等你啊！但係你聽見盧海咁大嘅洞口啊，點會話冇錢咧？哎呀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論係我有幾大嘅檔口，有10間檔口，10間別墅都係我老公㗎。嗱，首先嚇，你話你個檔口係你嘅喎。阿姐姐，首先你抵死嘅，你有老公，你咁樣去玩呢個遊戲，玩到而家咁樣嘅情況，你首先你抵死。但係我而家要講嘅就係而家重點嚟啦。今日所講嘅咩愛情婚姻咧，全冚唪唥都係啲自己呃自己嘅。人哋兄弟，人哋就係當你一個工具啫，係咪啊，老湯？唔係㗎，佢話都愛我㗎。啱先啊，姐姐你姐姐，你哋講先，你哋講先。同埋我想問啊，呢名阿叔，同埋你得條柒咋？人哋已經都話唔愛你咯，同埋你踩到人哋條底線啊！同埋我想話啊，邊個話軟飯？邊個話軟飯係食得起㗎？邊個話一定係食得起軟飯㗎？我真係第一次聽咋呢啲咁難聽嘅説話。方你講得起啊！你再講一次啊，試下。咁你係冇見識啫，你聽得嘢少啫。俾我講多句啊！俾我講多句啊！姐姐，你試下開個蓋啊！我點叫食軟飯啊？我都要做嘢㗎，我都有做嘢㗎。你做咩啊？我同埋你講埋最後一句，我走啦。睇鮑魚啊！我酒吧做嘢㗎。阿 Ellie 媽講啊，你講埋先啊 ，Ellie 媽你講。我講埋，我俾啲位俾人哋上嚟啊！姐姐，好心你下次食嗰啲鴨仔飯咧，你都揾碟靚啲啊，唔好揾碟咁嘅垃圾啊！唉，走啦！真係，所以嚟講喎，多謝你講呢句話。我講一句我都落。你講啊，金總，阿湯，老湯你講先，阿湯講先。你做乜嘢？你俾到咩幸福人哋呢個女嘅先？嗯。你嘅收入，你唔係話日日，你唔係話每年啊。你條鐵都掂㗎，大佬。嗱，講到重點啦，老湯，你而家40歲㗎啦。我而家仲後生啊，同我講呢啲係嘛？你聽我講完先好冇？你講咩咧？年都係40㗎，大佬啊！你過得幾年之後，條鐵唔得啦，
阿姐姐人哋依家咁好嘅生活，邊會跟你啊，大佬？實際啲啦，現實啲啦。係咯，呢啲係我哋兩個人嘅事，唔關你哋事啊！你哋唔冇資格喺度話我哋。唔咁你關上嚟我哋 cut 柒啦，就唔會上嚟上嚟 cut 柒啦，高一啦！你先話哥啊，我叫你喺度幫我㗎。你等，嗰個幫男士啊到你，先得㗎。而家咪幫緊你啦，咪俾人拉啊你！喂，金總你講，金總。係，我有個雙贏嘅方法，想唔想聽下？男士、女士，你兩個都唔係好嘢嚟㗎啦，但係我可以幫到你，想唔想聽下先？係啊，金總你講。嗱，阿女士先，我想問下你講啦，呢位哥哥。你都有米㗎，係咪？咁你應該你身邊嘅朋友都有錢㗎，係咪？係咪啊？都有㗎，有班富婆朋友，唔好講嘢啦，男士。係有班富婆朋友㗎嘛，係嘛？嗱，我頭先聽到你講咧，你話咧，係啊，呢位男士咧就高大威猛又靚仔，佢講下，你講下，我唔知啊。你咧不妨咧就介紹啲富婆俾呢位男士識。嗱，呢位男士，我想講，你聽我講先，我哋有兩段感情嘅，你喺度撻緊我哋係嘛？我知，你聽我講先，呢位男士，你嘅感情咧堆積喺錢嗰度啫，我教你。梗係咪啊？我哋係有感情嘅，我知啊，係為咗錢喺埋一齊㗎。喂，最大感情係你啦，最大感情係你啦。而家咧，我就叫咗你嗰個所謂嘅前女朋友咧，就同你講，介紹多啲富婆俾你識，咁你咪揾多啲感情翻嚟啊！梗係呢個方法會唔會好啊？我同佢係有感情嘅，揾嗰啲女人過嚟邊有感情啊？唔好再介紹啦，唔好理佢，唔好再介紹。唔係你聽我講，呢位女士，你聽我講先。呢位女士，你係咪想甩身啊？係啊，我係。你想甩身嘅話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咩啊？將啲嘢轉移啦。呢個男士，我唔係話介紹俾其他人識，即係呢位男士咧，基本上咧會死纏爛打嘅。佢冇得揀㗎，你冇得揀㗎。就算你而家今日話俾你聽，上完嚟講完兩句，落完去，佢繼續會打電話騷擾你，佢騷擾埋你老公嘅話，你點算？佢老公冇啊，你唔好聽佢哋講啊，佢係喺度教壞你㗎。咁你想點啊？呢位男士？我哋想點？你講咁多嘢，梗係同我哋啫，係咪一齊啊？人哋唔要你啊嘛，講咗好多次啦。你女地揼地冇用㗎。咪係咯。你喺3樓滾落嚟都冇用㗎。唔係咯，你呢啲唔係愛情啊，大佬啊！咪係啦，你啲感情全部都喺錢個堆積出嚟啫嘛。你呢啲叫做，你好話俾小生意你做咯，你又唔肯，你想點啊？你哋呢啲叫做艱辛的情啊，好艱難嘅情啊！同埋啊，呢位男士啊，我聽到你講咧，你話好多女仔追你㗎嘛，又高大威猛。頭先你講嘅大把女仔黐埋嚟，咁你使咩揾呢個女士啫？咁嗰啲妹妹仔點同玲姐嗰啲唔同噶嘛？你吸引到好多嘅，你而家仲有小生意做，仲可以做下老闆仔，唔好咩？你太自以為是啊！阿兄弟，其實你只係一個工具，你等於係其中一支電動牙刷嘅啫。你唔好話我講啊！你哋認唔認同啊？呢個姐姐要嘅只係一個識講嘢嘅電動牙刷啫嘛。唔係啊，唔係咁樣嘅。你聽我講，呢位男士，玲姐同我講話中意我㗎。係你聽我講先，呢位男士，你都40幾歲啦。如果我話我中意你，我點解喺呢度咁多人嚟講話？我而家叫你走啊！你中意乜嘢啊？你真係，其實咧，我都唔中意啊話你。講真，你啊去領養一隻寵物翻嚟啊，你都好喜歡佢啦。佢唔聽話，佢唔食飯，佢唔聽話，佢咬你啊！你都唔喜歡佢，你都俾翻人，或者你都送養俾人哋啦。講真，呢個垃圾真係好啱啦！呢個方法係最好嘅。嗱，呢位女士，你聽我講先。首先咧，你咧就我哋有個咁嘅。呢啲嘢係我哋之間嘅事，唔關你哋事啊！成日話你哋之間嘅事，你今日上嚟做乜鬼？因為死上嚟，我上嚟揾華哥幫我手㗎。你既然問我咁樣啦，我啱先講咗第一個，你知唔知道
你只係一個識講嘢嘅有溫情嘅電動牙刷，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咩意思咧？呢個姐姐唔係喎，天華哥，我唔覺得佢有啲咩溫情講嘢叻喎。唔係咁，我聽佢講嘢都成個傻佬咁。已經冇俾面佢啦，天華哥咁樣講電動牙刷，我啱啱講領養送養啊，你見面到話天華哥啱啱忍住笑啊！嗱，首先我同你講一樣嘢，唔准笑啊！天華嗱，哥咁樣我幫你計條數，我唔係笑啊。阿兄弟仲喺度係咪？喺度。嗱，咁樣阿姐姐仲喺度係咪？喺度喺嗱，度。你知唔知道佢嘅老公係知道呢件事嘅？嗱，你而家你知唔知道？你而家有車有樓有戶口，呢個姐姐講真嗰句啊，佢已經我覺得佢出嚟玩都算玩得係有情有義㗎啦。如果你再貪心的話，我同你分析下，你接着下來會出現咩情況？第一個，佢冇可能會同你去攞結婚證嘅，因為已經大家去到呢個程度，本身呢個姐姐都係有問題㗎啦，而家都唔講啦。而家你嚟緊，你繼續咁樣糾纏落去，你即將你咩都冇。第一個，佢呢個姐姐俾到你嘅，無論係車啊、樓啊、錢啊，全部都係夫妻共同財產。如果佢老公去起訴你，你所有嘅錢你全部都要攞翻嚟，起碼都要攞翻一半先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，你繼續糾纏用呢一種，如果以你想威咩逼佢嘅話呢，佢直接可以報369。除咗攞翻你應多個錢嘅，你有機會去坐。有時啲嘢呢，即係點講？相逢已是常常簽，你已經攞咗着數㗎啦，兄弟。你知唔知行情？你唔知行情，你問下花魚，你問下金吉仔，出邊嘅行情啊，兄弟，你而家40-50萬喺手上，仲要一個月成萬蚊，大佬你心照啦。你如果真係天華哥，呢度有少少講一講先。呢位男士啊，但係前提你想唔想好似天華哥咁樣做啊？即係如果個女士去到咁樣去到呢個地步，雖然呢位女士咧俾個老公知道，但係你諗下，你如果真係魚死網破嘅時候，你乜都冇噶咯。你都唔知我幾難啊！你話啦，阿華，我同你講本身我唔理解嘅，理解。就係因為你又係嘅呢位女士。到咗而家佢凍結咗我所有嘅銀行卡啊，翻嚟仲要打乜新我啊！我而家即係打到我而家幾日都落唔到床，我個面真係拔青面腫。你話啦，你知唔知佢鬧我點解你咁發老姣？佢話你。佢話我揾啲人只係叫你係佢好好生活，你點樣食乜嘢都得，你點樣玩乜嘢得，你就唔可以俾我戴綠帽。你話唔好扮嘢啦，姐姐，你自己唔好扮嘢啦。呢位女士啊，我想講咧，你哋係抵死嘅，真係嘅，你真係抵死嘅。邊個叫你玩？講啊，我跳落去，係。所以你話唔好走啊，17。你已經做錯咗一步啦，你冇啦，成日纏住我好冇，你走啦。雖然係咁樣啫，但係你知你老公啊，外邊都有女人嘅，佢邊有唔好講呢啲嘢先啦。咁唔使啦，姐姐，兄弟你仲未聽得明我啱先所講嘅嘢，咁你係咪想失去你而家所有一切？我話俾你聽，佢老公雖然知道呢件事已經係對，其實佢都真係講得唔好聽，你哋算玩遊戲已經玩到已經係人哋真係有情有義㗎啦。嗱，姐姐你明唔明啊？你咁樣落去就係呢個就係你嘅今日嘅下場。你點解會出現呢個情況呢？你好在你老公都仲算係乜嘢啊？我真係唔怕講啊！真係你唔係啊！我想講咧，呢位女士啊，嚼你一鑊咪算係偷笑咯，起碼你有得你反省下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大件事啦！話俾你聽，容後嘅日子呢個唔好理住，唔好出聲。女士、男士，你聽清楚未啊？唉。嗱咁樣啦，你要麼就攞，你而家好好地地過，你已經過嘢，過去嘢已經係過眼雲煙嘅啦。你兩個都有問題，你而家攞張錢，你仲喺度口行，你再講落去，你已經有機會坐嘅。第一個錢要嘔翻出嚟，第二個你要坐。兄弟嗱，唔係話乜嘢㗎啦，呢啲唔係愛情啊，你係貪心啊，你咩料啊？你而家今時今日呢個世界俾你條鐵緊要嘅，金總都未出聲，人哋嘭聲都未夠咁講。冇講啊，冇講。唔一定喎。俾你後生嘅唔一定，大把啊！喂，頭先啊，我想講咧，俊業咧已經講得好清楚俾你聽啦，攞到你就走啦。你諗住後果係點樣啊？我頭先講笑嘅咋，咩介紹俾你識？但係諗深一層，你係冇戇居啊！40歲人有得走就走啦，重新嚟過啦，做翻個好人啊嘛！食軟飯，頭先我聽住你講，食軟飯啊，啲咁容易啊？然後之後又話大把女仔追。又話唔好阻住我揾到個富婆，你呢啲説話咁又叫感情啊？
你嗱我聽住你同我都係俊傑講嘅男人，你而家日砌夜砌，你以為啊？你砌到幾多歲？我問你，我直接問你，你40歲，你真係以為當打啊？喂，依家40歲一枝花啫喎，做有排睇咩都啊！好啦，做翻個好天華哥，我人。唔想同佢講啦，我落去啦。點解你成日講你都唔咁樣啦，明？唔係㗎，唔係㗎嗱。我首先我再重申呢件事情，兄弟，如果你再糾纏落去嘅話，你出現嘅情況就係話你係1分錢都攞唔到啦。另外咧，有機會你要坐啊，你聽唔聽得明？係觸犯法律呢個問題嘅，你千祈唔好再騷擾我。喂，你40歲一枝花咧，我介紹你去某國咧去做夜乜場嗰度咧，你咧真係賺好多水啊！如果咧你仲係有咁標榜你自己咧，嗰度咧咁有力水咧，大把姐姐喜歡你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匿名。我係呢位靚女，你講嘅係咪真係先？係先好講啊，冇喺度啊，牛排輕輕啊！真係㗎。喂，等，呢位男士，過去啊呢位男士，我想等，呢位男士，你唔係話對呢位女士好有感情嘅咩？點知俾阿17講兩句又話有少少轉態啦你？真係㗎。嗱，不如咁啊，好唔好？不如咁啦，我唔講咁多嘢啦，直接你哋支持回水嘅打個回水。你知唔知回水呢兩個字嘅含金量嘅？嗱，各位。你阿姐姐，你直接就係去報就得啦。你可以直接嗱，如果佢再糾纏你嘅姐姐，你直接就係同你老公一齊，因為你老公都知呢件事啊。其實佢而家係佢老公都外邊有女人㗎，佢外邊呢個係佢嘅事情，呢個係佢婚姻嘅事情。而家佢老公係絕對可以要求你去回水嘅。你哋支持嘅打個回水兩個字，直接唔好講啦，因為再講冇任何意義。呢個兄弟太貪心啦，我覺得你要承受一啲嘅懲罰，因為你個所得到嘅嘢唔係你應得㗎。嗱，而家咧我講多兩句，我講佢而家咧就話嗱，佢話我係咪講真啊嘛？嗱，佢首先咧就係要份工啦，咁佢有份工之後咧，咁佢就回到水啦。所以咧，我咧啱啱咧講咧嘅，其實就係真嘅。佢如果咧佢係有咁有精神同埋嗰個神水嘅話咧，我諗佢1個月咧就回到水噶啦。阿天華哥，我講多兩句啊，喂，男士啊，頭先你聽唔聽到咧？你個前女朋友咧講話佢老公知道啦，你有冇聽到話知道啦？你而家仲唔走？你諗住點啊？你係咪等於回水啊？真係，梗係咪啊？我諗住嗰個靚女話帶我去其他地方乜嘢㗎嘛？好啦，先我求下你，你走啦，好唔好啊？事實我都係好可憐㗎，我成世都未生過細路仔，好在我老公對我咁好。你話離咗婚啦，我同你跟你有咩用啊？阿姐姐你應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自己玩出火啦嗱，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兄弟，你聽得明㗎啦，已經你要麼而家你消失咧就係最好嘅一個結局嚟㗎啦，唔使諗咁多嘢，你唔好再貪心，再貪心你乜嘢都冇，我唔怕講啦。係啊，你唔好旨意喺呢度再去即係糾纏佢，糾纏嘅結果一個係觸犯法律嘅問題，第二個你所有過去個錢你全部嘔翻出嚟嘅。嗱，俾晒意見你嘅啦，唔講啦，你聽得明又聽唔明你自己繼續啦，好冇？好啦，我落去啦，老公知啦，快啲走啦，呢位男士，我落去啦，好啦，係咁啊。你哋都唔明我啲心嘅，我真係中意呢個女嘅。你成日話我喺度貪我啲錢，咁你邊度貪你錢啫？咁你我自己要做嘢㗎。咁姐姐你直接去報啦，好嗎？咁你係啦，我真係本嚟我唔忍心，我而家就去報啦，我唔想理佢啦。Honey啊，你冇咁對我啦。係咁啊，我哋係咪題目？係 cut 落去咁多年啦。呢個閪仔咧，真係唔經咩都唔知道咩回事啊！阿姐姐，你下次唔好再咁樣啦，你咁樣搞死你自己嘅人生嘅啫，好嗎？好㗎，唔該你，咁我落去先啦。係啦，即呢個仲係邊個嚟嘅？天華哥，係你好啊，係天華哥，係父親節快樂。係，因為嗰日節日啊，我又特登上嚟嘅，買翻箱紅酒俾我爸咁。我知道你有私信喎，你想你。